我哋得到市民嘅資訊就話有啲海報啊嗰啲板釘即係講有攻擊性嘅，對我哋呢擺嘅選舉好有不公平嘅不公平嘅攻擊性，譬如呢啲你可以睇到佢係完全冇注明邊個印模㗎，冇㗎，空溜溜都冇注明邊個印模㗎。其餘嗰啲係有注明咩黨嘅印模嘅，但係呢個冇嘅。但係咧佢就放一啲人頭像係唔響呢個競選嘅候選人嘅嗰啲人頭像喺入邊，呢啲唔係競選嘅呢位埃冠寧補選嘅候選人，唔係候選人嘅人頭像放落去，同埋有啲嗰啲報導係唔公平嘅報導咯。所謂而家現在都係人力智能嘅時代到開，咁樣總係選舉咧，總係離不開係用人身攻擊咯，同埋呢個即係人身攻擊，同埋呢個呢個即係講係誣蔑啊，同埋造謠啊啲咁樣咯，嚟拉票嘅，咁我哋講咧，可以講呢一啲咁嘅政黨咧，多數都係不思進取同埋不求進步嘅政黨咯。咁樣如果假如咁亂咁樣亂嚟嘅政黨，假如果由佢哋勝出嚟講啦，咁樣以後嚟講，響選區嚟講，你話有咩貢獻咧？都希望選民眼睛嘅雪亮咯，去睇清楚咯。如果響補選期間都用啲咁樣嘅邋遢手段，同埋亂嚟嘅手法嚟贏取到嘅呢個補選都好，相信呢個選區佢唔會有乜嘢貢獻俾所有呢個埃冠寧嘅市民。希望埃冠寧嘅市民眼睛係雪亮，睇清楚咯。嗰啲咁不負責任嘅咁樣嘅政黨，你哋應該係點樣去用你手上一票去懲罰佢咯？多謝大家。